技術上咧，我哋理事長咧分享咗啦，經驗咧我哋副理事長都分享咗啦我就唔好識講嘢嘅啫，咁我講啲多謝嘅説話先到啦我首先多謝業事法工啦、羅學測啦，提供呢個資源俾大家啦同埋出心出力，好多謝嘅。咁另外多謝嘅新生會啦，同埋有關機構啦，提供場地啦，同埋咧咁信任我哋有7重員工會嗰個專業肯定同埋信任嘅，係嘛？好多謝佢哋嘅。咁另外欣賞新生會所有嘅導師啦、職員啦，嗰個合作精神咧係非常配合嘅，同埋都好積極，同埋照顧啲學員咧係非常照顧同埋好有責任感嘅，呢樣我好欣賞嘅。咁另外講到學員方面咧，咁學員咧學習態度咧係超出咗我預期嘅，嗰個態度同埋嗰個精神好有嗰條火嘅。我喺學習期間咧見到佢哋嗰個精神同埋嗰個自信心咧翻晒埋嚟，真係好有自信嘅。呢個我哋可以俾啲掌聲大家。最後咧，我希望大家學到嘅咧，繼續保持住呢個心態同埋自信，繼續學以致用咁樣咯。咁